大家好，又係我 Carrie 咧，同大家報道青協荃灣嘅近況。咁最近咧，青協荃灣咧舉辦咗多個大型活動，吸引咗唔少荃灣區嘅居民嘅參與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青協嘅衛星雲圖先啦。喺過去呢一個星期咧，有一股社區資源嘅氣旋咧影響住啦，咁令到咧多元文化嘅氣旋籠罩住整個荃灣。咁好似過去嘅多元文化推廣日咁樣，咁好多咧居民咧都認識到我哋青協荃灣嘅多元文化嘅活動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而家睇下開心指數先生今日嘅預測。預測開心指數係爆燈嘅，點解會咁開心？就因為暑假就到啦嘛。荃灣青年空間咧提供咗好多既又好玩又有益身心嘅活動俾大家喎，咁開心指數就梗係爆燈啦。好啦，又到咧青協荃灣嘅小知識嘅時候喎，一年有24個氣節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立春、立夏、立秋同立冬嘅。立春即係春天嘅開始，表示萬物開始有生氣。而春天亦都係溫書嘅好季節，所以我哋嘅自修室會喺3至5月加開，等大家可以好好享受溫書嘅樂趣。當春天完結就係夏天嘅開始啦，所以暑期活動報名日亦都會喺5月嘅。立夏，夏季嘅開始，萬物迅速生長。一講到夏天，大家會諗到啲咩呢？梗係放暑假啦，所以7至8月大家要參加多啲有益身心嘅暑期活動啊！立秋，秋季嘅開始，氣溫將由炎熱轉為清涼，涼爽舒適嘅秋天就要來臨。夏天係成長嘅季節，秋天就自然係收成嘅季節啦。要知道自己暑期係咪學有所成，就一定要參加暑後嘅畢業禮啦。立冬，冬季開始。冬有終結完成咁嘅意思，經過之前咁多季嘅努力，嚟到冬天就梗係要好好輕鬆下啦。所以我哋每一年都會為大家準備萬聖節派對同埋 Christmas Party 俾大家 relax 下㗎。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其他氣節啦，拜拜。